聖經提摩太後書1章第9節，神救了我們，以聖召召我們，不是按我們的行為，乃是按他的旨意和恩典。這恩典是萬古之先在基督耶穌裏賜給我們的。原來我哋有機會信耶穌，係因為神從創世以前揀選咗我哋，又召我哋，呼召我哋嗰個 calling， 我哋被召，我哋回應神嘅呼召，聖靈嘅感動，我哋信咗耶穌。呢個係神嘅恩典，絕對唔係我哋自己有咩嘅好處，唔係我哋嘅行為。呢個係神俾我哋嗰個嘅憐憫恩典，呼召我哋有嗰個嘅 calling。有啲人亦都蒙咗另外一個嘅呼召，全時間奉獻俾神，嚟到做傳道、做牧師、做宣教士。但係我哋每一個基督徒，我哋能夠信耶穌，都因為回應咗神俾我哋嘅呼召，係神嘅恩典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